喺東水釣馬友咧，西貢咧不外乎主要係兩個主要嘅戰場嘅啫。咁一個咧就係呢個人所共知嘅七星牌啦。咁七星牌有兩個地方釣嘅，咁啊一係咧就係圍住呢一個十字架啦，一係咧就走過去大牌嗰邊釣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個叫大笪地嘅地方啦，呢個另外一個戰場嚟嘅。咁湧口大咧就理論上好似好釣啲嘅。喺東水釣呢個馬友咧，就基本咧都係波子壓地加馬騮吊頸噶啦。咁啊，波子嘅話咧，如果你覺得佢黐口嘅話咧，咁變咗你可以加兩粒比較長嘅擋珠啦。咁你喺擺動嘅時候嘅話咧，就所謂我哋叫躍馬友啦，你發覺咁喺擺上嚟嘅時候咧，底鈎咧都會比較震動啲，會吸引啲嘅。嗱，咁長柄鈎嘅好處咧就係話咧，當你中到個口嘅時候咧，都冇咁容易俾佢掃斷啲絲啦。嗱，釣組方面咧，我哋有呢一個馬騮吊頸加波子壓地啦。咁另外就係呢個舵加兩門嘅倒吊嘅。咁蝦方面咧點鈎咧？就喺後邊第三節啦，穿過咗之後喺個肚嗰度勾翻上嚟，個鈎尖揩穿咗個背脊咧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用緊呢一個倒吊加兩門嘅，倒吊加兩門上面散瀨嘅。咁啊，一般嚟講咧，咁然後呢一個咧都係嘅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比較用得多嘅話咧，都係呢一個波子壓地加馬騮吊頸噶。嗱，喺東水釣馬友咧，好多時都比較細條嘅。咁啊，咁躍馬友咧，咁即係話點樣為之躍馬友咧？就話咧，要用竿好、手絲都好啦，即係用竿咧，咁樣咧你就要不定時咧咁樣去仰下口脷，等口脷跳下，咁我為之叫躍馬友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一個技巧嚟嘅。咁你大船好、細船好，你一定要躍。咁可能去到咁上下咧，你可以收下，收高少少，然之後再躍一躍佢。咁就係盡量係試下嗰個吊層嘅，收仰一仰。咁所以呢一個仰竿呢個動作咧係必須要有。嗱，竿方面嚟講咧就都幾緊要下嘅，就係話咧，如果你用快艇嘅話咧，盡量唔好用得太長嘅竿嘅，因為咧如果你太長嘅話咧，收翻埋嚟嘅時候咧，你支竿頂住咧就唔得噶啦。因為一般我哋去釣馬友嘅話，用竿咧到咁上下咧，你就用攞個手去掹翻個口脷，將啲魚掟翻入嚟嘅。如果你竿短啲嘅話咧，就可以順手咧係可以整條魚掟翻埋嚟，因為比較少會落撈機呢一樣嘢噶啦。因為落撈機嚟講咧，係真係比較上會難去撈到條魚嘅。條魚咧一般用咧嘅見光嘅話咧，一定係左標右標，左標右標，所以咧用撈機咧係比較會難撈到條魚。所以一般嚟講，我哋都係會就咁升佢上嚟算㗎啦。升咗嚟，哇！喺底裏邊啊，1、2、3就升佢上嚟啊！冇嘢㗎，得唔得？拉高少啲竿頭，係啦，升開啲，行開啲俾佢。升佢。至於咧，如果遇到呢啲比較大型啲嘅馬友嘅話咧，用竿咧，咁其他人喺側邊嗰啲咧就要留意啦。你基本上要收絲嘅，因為如果你唔收絲嘅話咧，揸你條魚絲咧，當你啃到人哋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都係會啃到咧嗰個嘴裏邊咧係啃甩咗條魚嘅。嗱，咁好啦，咁你用魚竿中到大魚嘅時候，其實咧你同玩黃立倉啊、玩吞拿啊、玩張紅咧係玩法基本上係一樣嘅，收下放下嘅。咁正如同講咧，就係話咧，你用長柄鈎咧，基本上如果佢條魚絲係會揩到條魚嘴，俾沙子牙磨斷嘅話咧，基本上你已經玩呢樣嘢斷㗎啦，就所以你係冇得擔心咧，佢會唔會磨斷條絲嘅？咁要斷啦，好快已經斷嘅。咁所以呢種情況之下咧，你就要就佢嘅，盡量一定要就佢嘅。就佢嘅時候咧，就正途所講就話咧，大魚好細魚好，第一次見光咧，基本上咧你都冇乜機會可以撈到佢嘅。你一見光咧就一定走嘅。尤其是你擁口大嘅時候咧，當你一上水面嘅時候咧，嗰啲船邊啊拍落個浪嗰度，砰一聲咧，其實又驚又走嘅。
我幫你攞住條線，條線。你喺後邊咧，同我鬧嘅。咁所以咧，嗱我就會將佢攞啲魚絲拎開啲先。雖然喺呢個時候其實已經啃住咗嘅，咁但係我就會控住條絲啦。咁就千祈唔好同佢鬥對。即係話咧，當你賴咗人哋攬咗人條魚絲嘅時候嘅話咧，你自己本身條魚絲一定要放俾佢。好啦，你會見咧開始你會見光啦。咁你見光頭先所講嘅話咧，基本上咧嗱，我哋撈魚嘅話咧，兜呢一個麻油嘅話咧，無論係兜咩魚都好咧，一定係兜個頭嘅。兜個頭完之後咧，就升翻你個撈機。嗱，呢條魚咧就好正啦。第一下見光嗰陣時咧，一立佢嘅時候咧，好醒咁走翻上嚟。咁後來咧先至再即係玩得比較殘嘅時候咧，先至開始可以兜得到佢。咁所以你玩嘅咧，基本上你要就住，即係話咧，你個磅頂咧，你已經要校翻晒鬆佢嘅。嗱，你細條嗰陣時咧，我就鎖實晒啦。好啦，你見咧都已經幾頑強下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長柄鈎咧，你揩唔到呢條絲嘅話咧，其實唔會俾沙子蝦過條。OK， 咁嗱好啦，咁啊收咗翻嚟啦。好，睇我幫你。你個發現嗱，正如頭先所講啦，其實你中大馬油嘅話咧，基本上咧你同玩呢一個其他嗰啲玩張龍啊、玩黃立聰玩法係一樣嘅。咁啊，佢用長柄鈎啱喺中嘴角邊嘅話咧，基本上就你又唔需要擔心話斷唔斷嘅問題。咁一般嚟講，我哋其實如果呢種情況之下咧，我哋都只不過係要講係用咗6號絲已經足夠噶啦，即係5號能6號係應該足夠玩嗰一條5、6斤、7、8斤嘅馬油嘅。好啦，咁問題係啦，當又喺呢個又係棘住咗啦，棘住咗之後咧，諗住解但係解唔甩。咁解唔甩嘅話咧，依然係冇啊你如果你隔離嗰個咧條絲咧一樣放鬆啲俾佢啦，等佢唔好揩到落下邊嘅時候。咁而家收嗱，正所講就話條魚收上嚟咧，你第一次咧你係根本上係冇乜可能撈到佢嘅。佢見一見光之後咧，又一定會走嘅。上一上升一升水面，見到你之後咧，佢就會驚，就一定會走嘅。咁啊，隔離嘅幫手都想話解甩條絲解唔甩咯。好啦，一見到人又做翻落去，同埋尤其是浪大嘅時候咧，咁跟住又繼續飆啦。咁佢再飆嘅時候咁點咧？冇啦，隔離一定要鬆，你唔鬆嘅話咧，依然隊嘅時候嘅話咧。結果就再收，就已經差唔多上到嚟啦。其實就喺個時候咧，嗱你見咧一下已經基本上已經係上到水面嘅，甩嗰下又係上到水面嘅啦，已經咁甩咗。